頭先呢度有一個 staff 咧同我哋講咧，其實呢度咧唔係咁樣嘅，今日係最後一日㗎啦。咁咧我哋見到呢度個面貌同平時好唔同，因為舊時咧佢話，因為之前咧佢就擺晒藝術品好多嗰啲畫，全部睇到，跟住 show 咗啲 video 俾我哋睇咁樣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因為要拆啦，所以就拎走晒。咁咧佢話呢度舊時係一個 film and TV 一間公司，咁之後就俾呢個藝術家攞咗啦。咁啊整到即係而家教咁樣，呢度咁多藝術品啦。咁之後咧，佢而家俾 Louis Vuitton 買咗，咁 Louis Vuitton 就會開佢個 flag 呢個嘅旗艦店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繼續行啦。我哋頭先喺嗰個行出嚟咧，呢度就見到好多呢啲咁嘅 graffiti 嘅一個 lift 口㗎嘛，當然唔係真嘅啦。跟住呢度又有叉梨啦，同埋有 Skippy， 依家都係好多嗰啲 Marvel 嗰啲。係啦，睇下先，睇下認唔認到先。龍珠都有。係啦，我哋行。呢個幾得意，食龜。呢個 Papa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 Snoopy。因為搞笑，舊時嗰個人攞住個電話。